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信仰高談。我係 Jason 啊，我係阿 Tim。我係 Caris，我係 Sarah，我係 Noel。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下關於信二代嘅東西啦，特別講關於原生家庭同我哋即係作為信二代嘅一啲關係。咁啊，所以咧今日會想大家都分享下自己嘅經歷啦。咁啊，即係都可以講下喺信仰路程裡面，其實原生家庭係扮演一個咩嘅角色咧？首先想可能澄清一下，就係究竟我哋呢度邊個係信二代嘅咧？舉手，係1、2、3、4個信二代。阿 Jason 就係信一代，咁我哋個個都係信二代嚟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我哋落去之前咧，都想好快講下乜嘢係信二代先。信二代就係你阿爸阿媽一個或者兩個啦，佢哋係基督徒，咁跟住你喺呢個基督教家庭長大，咁你就係信二代啦。咁都分享下點解我哋會對呢條題目有啲興趣啦。咁首先我自己係信二代啦，咁我都會分享下信二代底下成長嘅靈命啊、人生啊各樣狀況係點啦，同埋自己咧都認識過唔少嘅人都係信二代，咁嗰樣嘢咧係每個人都唔同，我覺得好奇妙一件事，所以都覺得原生家庭令到人信耶穌而信二代。都即係有唔同嘅靈命狀況同唔同嘅一個情況，都好值得大家談。即係我哋話我哋係自細喺基督教家庭長大啊嘛，咁亦都當然係會自細返教會啦。咁所以我係由細到大其實都年紀差唔多嘅朋友啦，一齊長大咁樣啦，喺教會裏邊。咁但係慢慢去到升中啊、入 U 啊、出嚟做嘢，即係每一個階段都有啲人係即係離開咗信仰或者離開咗教會啦，咁最後剩低人咧其實就唔係好多，咁所以後尾發現其實呢個唔係只係我以前教會嘅現象，即係呢個係可能好多教會都出現嘅一啲現象嚟嘅，即係呢個信二代流失呢樣嘢，咁亦都有好多人探討，咁我就覺得我哋都可以講下，同埋咁啱唔知點解我哋教會係好神奇，就係好多信二代。係咯，我哋其實係聽啱好多。我阿爸阿媽咧係由細到大都帶我返教會嗰啲啦，咁佢哋自己本身都係有好多即係小組啊或者團契。somehow我會覺得就係佢哋嗰個信仰生活咧係健康嘅，咁同埋其實咧佢哋未有我之前咧係會有去過以色列旅行啦，就係去睇好多嗰啲即係聖經描述嘅地方啦，有相啦，咁但係咧佢哋就冇好特別咁樣去push 我或者我細佬啦，去參加可能主日學啊，或者唔同嘅侍奉啊，或者唔同嘅班啊咁樣嘅，佢就會俾好多空間我。咁但係其實咧都會周不時談論一下關於信仰嘅東西嘅，所以我覺得係俾我有空間得嚟咧，佢亦都係有個堅持，就係 bare minimum 就係每個星期日咧係會 keep 住去返呢個嘅崇拜。咁而其實我嗰個嘅心路歷程都係因為我一路去返崇拜嘅時候咧，而令到我慢慢認識呢個信仰啦，亦都因為我爸媽俾咗一個好好嘅空間我去自己去發掘啦，去思考啦，去經歷嘅時候咧，我覺得係令到我冇產生即係從來冇產生過一個抗拒嘅時段咯。咁你哋咧？你哋屋企人係點樣？咁係咯，我嗰邊嘅話就係我媽咪嗰邊就係咯，全家成個家族都信咗咁樣。跟住我媽咪嗰陣結婚之前，咁可能帶我爹哋去翻教會咁樣，跟住就一齊受浸咁樣一齊係咯翻去教會。跟住我細個都係我父母會帶我同我個妹去翻呢個兒童崇拜。佢哋冇話特別話栽培我要咩做成司琴啊啲咩，但係就係由教會去到栽培我咯，即係佢會每個禮拜日都帶我，跟住咧咁嗰啲導師就會覺得你識彈琴喎，咁可以咁你彈，不如就係啊，跟住唱歌幾好聽，可以唱啲 choir 咁就聖誕節咁樣唱下歌啊咁樣。我覺得我都係相似嘅，即係我覺得我屋企特別啲就我，即係雖然我爸爸媽咪都係信嘅，但係我爹哋媽咪對於信仰嗰個熱衷程度係有少少分別嘅，我會話。咁我媽係相對積極好多嘅，咁佢又一路去好熱心侍奉啦，佢
關心教會啦。咁佢亦都好認真，佢真係一個好認真去思考信仰同埋活出信仰嘅人啦。即係佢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去做啲乜嘢嘅話，佢而家喺教會就係主力去負責同印容姐姐傳福音嘅事工啦。咁跟住佢亦都自己有好好嘅靈修啊、祈禱啊、讀經嘅習慣咁樣啦。真係好以身作則，同埋佢係經常鼓勵我去諗多啲啊、睇多啲啊，或者自己經歷多啲咁樣。咁我咧就同大家係有啲唔同嘅，大家咧係爸爸媽媽都信啦，咁我就係淨係媽媽信，咁爸爸就係未信嘅，咁就半個信二代。其實呢個題目我係得一半，講笑咁都係信二代嚟嘅。媽咪由細到大都會帶我返教會啦，咁但係其實好神奇嘅係爸爸唔信，但佢係唔會阻止呢件事，佢都會讓呢件事發生，即係我哋會好活躍去教會唔同嘅活動啊，即係崇拜團契一定係會返齊咁樣嘅。即係信仰生活就可能唔知關唔關爸爸冇信，咁就唔會好多屋企嘅關於信仰嘅 gathering 咯，即係只係得我同媽咪可能臨瞓前會一齊祈禱咁樣，亦都即係日常生活都唔會成日講咩聖經啊嗰樣嘢，但反而係可能我自己喺教會或者我以前返係基督教嘅小學嘅時候有任何問題，咁我就會問下我阿媽，咁我阿媽都會有啲即係可能基督教嘅 guidance 話俾我聽啊，係咁樣咯。好多時候就係爸爸媽媽帶咗你信之後咧，其實好多嘢都係要自己，或者你返咗教會之後，然後教會嘅人會去栽培你。同埋其實係咪唔可以講話帶咗你信，而係帶咗你入去嗰個嘅環境，去對呢個信仰有認識？通常都係，我覺得去到自己，我哋點樣大家留下來，同埋教會唔同嘅侍奉都係即係神嘅帶領，同埋就我哋喺呢個群體入邊自己再去有個發展。咁大家作為一個信二代，其實會唔會有啲特別嘅掙扎？而我就啱講過我好神奇地咧係冇，基本上我係冇掙扎過嘅喺我記憶裏面。我只可以話係我係近呢幾年或者由大學開始啦，我係對於我呢個信仰越嚟越火熱咯。即係中學係一個開始咁，但係可能一開嗰個 build up 係好緩慢。即係其實去到特別嚟到多倫多呢一度呢幾年係多咗好多嘅參與啊，喺教會裏面啊，唔同嘅侍奉啊，咁係一路有個成長喺當中。我會 credit 咧係即係可能我嘅屋企人，首先佢哋冇好刻意咁樣去即係逼我去返唔同嘅班啦，俾我好多嘅壓力啦，而佢係有一個好自由嘅空間俾我自己去摸索。咁並且亦都即係我會覺得就係本身我阿爸阿媽，我覺得佢哋都係有一個榜樣啦，或者至少我係好感受到佢哋對我嘅愛啦。咁我會覺得即係佢哋即係做基督徒咁，我喺我原生家庭裏面係好快樂嘅時候，其實我亦都唔會特別對於呢個信仰有好多嘅質疑咯。就算咧，其實我一路由中學啊、大學啊，其實身邊都唔係好多基督徒嘅朋友。去到大學就揾到一啲嘅，但係基本上之前咧自己本身又唔會特別去講呢樣嘢啦，或者同身邊嘅人分享啦，咁所以係好神奇嘅一件事嚟。咁但係我就覺得我爸媽都係喺成個過程當中係有幫助，令到我係冇乜呢啲嘅掙扎嘅，只能夠就係話可能我嘅成長一開始比較緩慢，但係好搞笑，因為實在我有啲朋友都會聽，即係基督徒嘅朋友啦，聽翻咧，咁佢哋都會話係，即係都會聽到好多唔同嘅故事，就係就算唔係話離開教會啦，但係都會可能有一段時間係冇翻到嘅，係即係之後再重新尋找咁樣樣。而我咧就係你口中所講有啲會有段時間冇返過教會嘅時候啦，咁我就係大概中學嗰陣有段時間冇返教會啦，但我又唔覺得自己係質疑信仰，即係唔係話唔信啦唔返嗰種，就係有一排就會覺得返教會係個習慣，因為頭先都講咗由細到大係冇 miss 過噶嘛，keep 住返，咁你就會好似一樣每個禮拜會發生嘅嘢，咁變咗個習慣，咁其實習慣可以改可以變咁樣噶嘛。咁就又覺得大個咗又唔使跟屋企人返教會，因為你細個係因為即係去咗返教會，咁佢唔可以留你屋企。係啦，唔可以獨留兒童在家中。跟住係啦，咁你跟埋佢返咁樣，咁你大個咗，我可以即係自己處理自己，可以同朋友出街去玩。咁你中學又讀書又溫習咁樣各樣嘢，就覺得其實
即係翻教會係一個習慣，咁唔翻都冇乜嘢，咁唔係好重要，但我自己信咁就得啦咁樣。但我覺得好神奇嘅就係、即係神就其實一開始就已經睇穿晒呢一樣嘢，就喺我浮浮沉沉唔翻教會嘅呢段期間咧，就我偶爾大家留意翻，我係中學嗰陣冇翻教會啦。就約翻個小學同學出街，即係唔知中學點解會約小學同學出街。而個小學同學咧就係有翻教會，然後咧佢就喂翻唔翻啊，一齊翻咁樣。然後咧我就咪翻咯，即係又唔係未翻過咁樣。跟住從此又 join 翻教會，然後再喺呢間教會有更加進深嘅靈命成長，即係有參加可能唔同嘅侍奉啦，有唔同嘅門徒訓練啦，即係好多教會熱血嘅事咧，都喺呢間教會度發生。咁我就覺得好感謝神，就係我係一個迷途咗嘅羔羊，但係就偏偏喺呢個時刻，佢帶翻我去正路，仲係一條係即係合神心意嘅路，即係喺教會學到好多嘢啊，有唔同侍奉啊、靈命成長嘅時候咯。咁我就覺得哇，好神奇，好感恩就神帶我離開咗呢個掙扎。咁啊 Sarah 咧，你又點樣？我冇真係離開過信仰嘅，但係有經歷過一啲比較頹啲嘅時候啦。咁但係我唔係，即係我唔係對呢個信仰質疑啦。但係通常我覺得頹啲嘅時候，都係我啲可能比較 burn out 或者侍奉上好 burn out 嘅時候，有少少可能因為各樣嘅事情啦，我想唞下咁樣嗰啲嘅感覺，但係我又唔係話我想離開呢個信仰或者離開神，我只係覺得我想 step back 跟住退後一步咁樣。但我都有聽過一啲真係離開咗信仰嘅例子啦。因為好多原因，我可以講下啲原因出嚟，睇下我唔知，因為可能有啲人睇緊嘅都係掙扎嘅信二代，或者你會 relate 到都唔定。第一就係佢屋企人做咗一啲唔係好啱嘅嘢啦，然之後當時佢冇回轉啦屋企人。跟第二咧，佢就覺得即係冇可能完全證實到聖經嘅真實啊，而且佢覺得幾千年前發生嘅嘢同我係冇關係嘅咁樣。跟第三咧就係佢身邊有一個最熟嘅基督徒朋友咧，就咁啱離開咗信仰啦。跟第四就係佢一路接受唔到，就係人好軟弱，冇辦法自救啦。仲有第五就係佢覺得神係唔會理人啦，同埋佢 feel 唔到神係理佢嘅。跟住仲有第六就係佢去到後期，佢想接觸唔同嘅思想，然之後去選擇去跟一啲佢自己認為啱嘅嘢。佢覺得唔應該淨係跟死一個宗教信仰咁樣。咁呢個係佢嘅觀點啦。總之 eventually 就係因為呢度種種嘅原因，佢就覺得我想離開呢個信仰。咁我都有聽過呢一啲嘅例子咁樣。唔係，我覺得我自己聽得比較多嘅就係我哋而家一路講原生家庭。係。咁其實實在你嘅屋企人係對你自己本身個人嘅成長有影響，同時間亦都會對你對於信仰嘅認知會有影響咯。因為佢哋就係個榜樣，或者佢哋就係最 raw 你見得到一個基督徒嘅模樣啊嘛。咁所以有時候有一啲故事聽翻嚟就係、即係佢屋企人係翻教會係一個樣，但係其實翻到屋企係另外一個樣。咁就即係基本上呢個就係講到佢話佢哋做唔到一個好嘅見證咯。而呢個其實聖經都即係其實有唔同經文去講啊，我哋作為基督徒係要做一個好嘅見證，因為我哋就係好多人其實對於基督教 first impression 啊，呢個基督徒係點樣樣嘅，呢個信仰係點樣樣嘅咧？啊，點解會有啲人會接受或者認識信仰咧？就係因為佢身邊嘅基督徒真係好好咯，即係佢睇得到嗰個信仰喺嗰個人裡面嘅改變，亦都係改變埋佢自己咯。咁而同樣地就係屋企人都係一樣。而另外一個可能性咧，或者即係聽翻嚟都係比較大嘅原因，點解會留唔低咧，或者會選擇離開咧？就係當你去到好多時候咧，都係去到中學啦、大學啦呢啲嘅時間咧，即係當你人生階段係啦，人生階段你跳係啦，因為小學你都仍然係喺嗰個好 infant、好 rudimentary 嘅一啲understanding 嘅時候咧，你對好多嘢都係接受嘅。咁但係冇講咩你就信。係啊，但係當你去到中學嘅時候，即係可能因為生理啦，你又會比較中意即係 rebel 叛逆啦。點解要咁樣啊？或者乜乜啊咁？然之後你又身邊嘅朋友又一齊成長嘅時候，咁就會好多時候好容易好多嘅疑問，跟住你又對外界好多嘅資訊有更加多嘅思考反應嘅時候，咁就會發覺其實
係仲有好多其他嘅可能性喎，好似咁就會開始覺得其實係咪真係咁樣嘅咧件事？其餘嘅就係例如可能你哋啱所講係軟弱咯，或者純粹有一段時間就係因為工作啊，或者即係學校啊，或者就係有一段時間唔想翻教會啊，我想唔想做，係啦，我想行開一下。忘記咗呢個世界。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常聽到嘅東西嚟嘅。你唔想休息下，係啦，即係個 physical 離開下個教會，但係個心理上就係仲心理上係啦，即係我對於我嘅 case，好似有係另外一個 OK 有可以講下。我個 Charis 係中學嘅時候，佢就係我就係入咗 U 之後，咁你呢個翻世界啊嘛，即係再翻啲嘢，係啊，即係你當你努力讀書嘅時候，你就話好依賴神咁樣，跟住終於讀完啦，辛苦完啦，跟住你喺 U 嘅時候，即係好多誘惑啦，即係所以去到 U 就唔使讀書啦，所以就冇呢個掙扎。係啦，跟住就會開始就會 explore 咗。即係係咯，就會開始貪玩，跟住就可能會即係冇翻教會咁密咯，即係你有藉口咯，即係可能我有好多活動啊，我真係翻唔到教會啊咁樣。但係就係咯，跟住可能我翻工又係咧，都係可能一個藉口咁樣。跟住但係就好好咯，我中學嘅團契就好 firm 咯，跟住就係識咗10年咁樣。咁佢哋就會 keep 住話幾時我哋開組啊，咁樣幾時 video call 啊，咁樣即係你住開啫，但係你都可以有個鐘過嚟傾下偈啊咁樣，咁就可以就好似一個屋企咁樣，即係我出去玩，即係可能會懶咗去經營咯呢個關係咯，即係同團契教會，但係係咯，但係你都會有人掹翻你翻嚟咁樣嗰種感覺咯。我大學反而係大學真係識咗一班好 close 嘅基督徒嘅朋友嘅同學咯，我真係喺信仰上面喺靈上面有即係一個好大嘅躍進，就真係我嚟到多倫多呢一度所發生，即係好多無論係即係唱歌啊、彈琴啊、各種嘅侍奉啊，咁其實都係其實呢一度係一個開始咯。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好似阿 Noel 講到話一個家庭就係因為我都真係喺呢一度好感受到嗰種嘅歸屬感，即係我覺得呢度嘅朋友係即係我好 feel 到嗰個 warmth 咯。我喺呢度嘅侍奉都彌補翻我喺香港，即係我覺得你唔使講到彌補嘅，但係你追上追上即係你要追數啫，你欠咗神都好多年咯。係一個信仰嘅進程咯，我覺得即係你由之前係俾人哋拉住你翻，變到你而家都有份拉翻人翻，即係你成為咗呢個家庭嘅一份子，所以你付出更多侍奉、更多時間。即係當你 feel 到嗰種歸屬感，其實就會好自然，你會好願意去即係多有參與啊，多有付出，因為你唔會純粹去諗話好多嘢做咯。好，睇嚟大家喺呢個嘅信仰上面都經歷咗好多嘅 transition 啊，我覺得係好多嘅唔同嘅轉變啦。咁我反而好好奇一個位就係你哋大家都係信二代，你點樣將呢個二手嘅信仰變成一個一手真正係自己熟悉嘅信仰咧？我想講就我 agree 嘅，即係呢一個係一個過程，唔係一個突然嘅轉變。我成日都會幻想就係呢一個即係可能嗰啲唔係信二代人、信一代人，佢哋嘅信咧係好似打火嘅。我係完全冇你哋嘅經歷㗎。係我係冇咁樣，我係咁樣。係咯，就係好似其實係會開着，但係我哋 turn on，我哋係好似。即係點講？有啲燈咧，咪可以由最暗跟住校到去最光。咁我覺得我哋係呢一種。好緩慢。係幾時開始係有光嘅？係啦，唔知係總之就係慢慢咁樣扭過去。我記得係我受浸嘅時候，我都係咁樣寫出嚟嘅。我 prep 呢一堆嘢嘅時候，我係特登抄翻我自己受浸嘅時候寫嗰啲嘢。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形容到我哋信二代嘅信仰歷程。咁樣咯，跟住頭先我哋第二個問題嘅。啱第二個問題就係你覺得原生家庭對你嘅影響有幾大啊？信仰嘅。我會話，我覺得我媽，尤其是我媽，佢對我嘅信仰基礎係有最大嘅影響，而且係一個好好嘅影響。我覺得我最基礎嘅聖經知識啊，同埋做點樣去跟隨神呢啲最基本嘅嘢，都係由佢而嚟嘅，即係點樣去祈禱。或者可能細個去真係 bedtime story，每日都同我
睇聖經，即係如果冇佢哋做呢一啲嘢，其實我有好多嘢都唔識嘅，我會覺得。咁但係我覺得我都 agree，即係隨住我哋大個咗之後，佢其實對我嘅影響係越嚟越細。跟住而家嘅話就係身邊嘅圈子啦，或者朋友，我嘅信仰群體對我嘅信仰係個影響會更加大。咁我亦都好慶幸就係即係神係喺我每一個階段都有預備咗一啲好嘅同路人俾我啦，即係包括大家嘅。你哋可能我媽嘅性格即係佢比較強烈，佢比較突出，所以佢嘅影響力都係好強，即係佢真係信得好 firm，感受到你阿媽嘅熱情。係啊，佢對神嗰種係咯嗰種信心咧係好強烈嘅，即係咯，就算我覺得哎呀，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嚟到加拿大自己一個，跟住要靠自己，跟住佢就會覺得有神喺度，即係幫你禱告啊、祈禱啊，係啊，就係最大嘅氣勢，係啊。咁我咧，我從來係即係冇認真思考個信仰係咪一手定二手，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好重要嘅，因為係你自己同神嘅關係。咁就算可能屋企人信得幾 firm，各樣都好，咁都係即係佢同自己嘅神 firm 同我同神係，即係嗰個係連唔到，即係佢唔可以將神嘅一啲嘢咁傳俾我，大家好 close 咁樣嘅。咁我都係細細個，即係會覺得啊，細細個返教會啊，同埋小學嘅啲基督教學校，即係喺知識上嘅層面去認識呢個信仰咯。咁我決志其實都係小學嗰陣，但其實我唔係好記得，但我最近咧喺聖經入面揾到個書籤咧，係好似當年決志嗰個導師寫俾我係零幾年咁樣，跟住就係都係我係嗰啲大型活動，即係聖誕節嗰啲咧，即係兒童崇拜咁樣就決志咗。咁其實我又唔係覺得好由嗰一個 moment 開始，我就哇全身嘅人勁信，而係可能即係純粹有人記錄低我決志嘅嗰一日咁樣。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認識緊信緊。咁頭先問到原生家庭對自己影響大唔大咧？我覺得呢個問題好 tricky 嘅，因為咧可以好大，你好大嘅原因係咩？即係如果我阿媽係唔信嘅，我唔係，即係佢唔會帶我返教會。咁其實我有機會可能成世人都唔識呢個信仰，亦都冇人帶我返教會。咁連我一開始分享嘅呢個知識層面上去認識呢個信仰嘅機會都冇咯。但係又啱啱我又提及一樣嘢，就係信仰係自己同神嘅關係，屋企人就係可以俾到你去認識，而唔係令到你真係去即係同神嘅關係進展啦，或者你靈命上嘅成長都唔係屋企人俾到你，所以我就覺得呢條問題係好睇點睇咯。即係如果我 focus 嗰個位係佢帶我返教會令我認識嗰下，咁佢係100%一定係好大影響嘅。咁其實即係最後都係靠自己各方面嘅讀經啊、靈修、祈禱啊、返團契，即係大家聚會去同神嘅關係去再進一步啦。即係自己嘅心係比較重要，我覺得。我就反而覺得嗱，作為一個信一代去睇呢個點樣信二代將呢個信仰由二手變成一手，我反而覺得係類似係其實父母類似一個 kickstart，即係好似一個你啱啱講緊燈啊，咁我諗起火咧，其實就好似你係一個火機，佢係一個 starter 咯。其實父母就係，但係當你決定個火要唔要燒落去嗰陣時，其實你決定要加木加燃料落去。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信二代嘅角色係你要自己識學識點添加燃料落去，因為個 fire starter 係唔會永遠都着㗎嘛，可能着一陣就會熄咁樣。跟住反而我覺得，如果信一代喺我嘅角度嚟講嘅話，可能就係我係自己去尋找個 fire starter，我係需要揾個 fire starter，然後即係個火係自己由零開始起出嚟。可能信二代就係父母幫你點着咗佢，但係你諗點樣可以繼續燃燒落去，即係呢個形象啲嘅比喻咯，諗到就係。我哋都講咗好多自己即係作為嗰個信二代嘅經歷啦。其實如果我哋以後有小朋友，咁你又會點樣去將呢個信仰介紹俾你嘅小朋友聽咧？我覺得最起碼我應該一定會帶佢返教會先。OK， at least 去到佢可以自己出入嘅程度為止，我覺得即係去到佢唔需要驚話唔需要托兒咯獨留兒童在家中犯法嘅情況下。係啊，冇錯，即係呢個程度一定會帶佢返教會。但係我覺得即係去到某個地步就係都係唔可以逼嘅，即係都要俾佢揀。但係喺個即係喺佢仲要喺我看管嘅情況之下，一定會帶佢返教會。同埋我屋企好中意做 bedtime story 嘅意思，所以我一定會做呢件事。我覺得好開心，我覺得好開心嘅嗰啲時候覺得。
啦。咁我覺得我會做。想請問你會揀邊個 story 俾你個小朋友攞聽？下攞一個就我屋企細個嗰本實在係好厚，真係同真嗰本，或者同大人嗰本聖經一樣咁厚，但係佢裏邊係全部都係圖畫，係哇好需要呢本嘢啊！你好想，你好想真係要冇。我自己都係覺得帶我嘅細路仔翻崇拜，即係星期日都係最低限度我會做嘅東西咯。都係直到佢自己會做決定啦，或者即係直到唔使驚獨留兒童在家中咯。咁同埋即係如果佢冇特別話我唔想翻教會嘅，咁我亦都會即係繼續咁咪一齊翻教會咯。我自己咧就因為我實在喺中學啊、大學啊，我都冇乜點樣參與其他教會嘅一啲活動啊，冇小組團契啊。咁我而家有嘅時候，我就會好即係我會有遐想嘅，真係如果我嗰時候大學係有團契嘅時候，即係或者中學，但你哋有個小組，即係咁，但係即係我喺大學都有一 group 即係基督徒嘅同學仔朋友，咁但係即係我又冇侍奉啊，或者冇特別去翻主日學啊，對聖經有好多嘅追求或者認識嘅時候，去到而家先至多咗好多啲，咁我就會即係我唔會逼，但係我會鼓勵咯，或者會問有冇興趣去翻唱詩班，有冇興趣小朋友？冇，有冇興趣？嗱，咁佢話冇咧，咁我就respect 嘅，係啦，即係我唔會逼，但我至少我會覺得我嘅責任就係俾呢個 option 佢咯。係啦，咁你哋咧？你哋兩個咧？有仔嘅話點算啊？有仔會點樣處理？覺得即係我覺得大家講嘅帶佢翻教會係必須嘅，大家咁講認同。但我反而係啱我哋個podcast 交談入邊，令到我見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就喺你哋屋企人身上，就係屋企人嘅以身作則咯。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係個反思嚟嘅。即係如果你有下一代，你自己身為基督徒，你係即係點樣待人處事，同埋你點樣對你個仔？係同埋你喺教會嘅可能熱心程度，或者你嘅聖經知識嘅程度，都會好影響呢個小朋友去睇你係點樣對待呢個宗教咯。即係啱學識就覺得，如果即係有下一代嘅話，自己去點樣做一個好嘅基督徒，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咯。同埋反而有時候逼係，甚至會令到佢係厭惡咯。即係同埋例如你其他阿媽教仔咁樣，佢逼你唔打機，咁其實就會延伸到咩咧？就係當佢去到大學，佢自由啦，佢冇阿媽或者即係父母嘅限制嘅時候，咁佢就會瘋狂打機，即係會有個反彈咯。係咯，兒童崇拜都好緊要。我想兒童崇拜咧，唔係因為咧，俾人哋講埋先。你嗰陣搶咪啊？你講咗我要成搶30分鐘㗎，我要搶咪啊！唔係因為咧，我由細你唔好再講嘢。我由細到大咧都係翻成人崇拜，所以咧我小學嘅時候其實係聽唔明嘅，係聽唔明。你知唔知翻教會開心係咩？唱歌。我係冇兒童崇拜經歷㗎，我都冇兒童崇拜經歷。我係小學嘅時候，我係瞓覺嘅，因為我即係唔係瞓覺，但我係因為我完全都唔知佢講緊乜嘢，我連啲字係咩都唔知，我就會坐喺度咯，跟住就冇嘅。你都要翻真係令我中意咗翻教會咯，兒童崇拜。係啊，因為係我個小學老師，咁佢係小學班主任，跟住佢係對我哋好 nice 啊，咁佢講啲聖經故仔啊，又係有圖畫。跟住大家係一齊玩啊、食嘢啊，即係你禮拜日嗰啲食咁，係咯，所以其實就茶點對於大家咁多嘅分享，我覺得都好特別啦。每個人我覺得神俾佢嘅經歷都好特別，亦都好獨特嘅，我覺得係。咁嗱，去到最後咧，我反而想各位究竟俾其他嘅信二代有啲咩嘅建議 suggestion 咧？咁其實我都準備咗個經文係想分享嘅，無論係提醒我自己都好啦，或者提醒信二代啦，或者翻緊教會各位，無論係一代定二代啦，咁就係希伯來書嘅10章24至25節啦。我們要彼此關心，激發愛心，勉勵行善，不可停止聚會，好像那些停止慣了的人，總要趁着還有今日，天天彼此相勸，免得你們中間有人被罪迷惑，心腸乾硬。咁其實我講呢個經文嘅原因，就係我自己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我喺掙扎入邊，然後冇翻教會啦。咁呢度
提醒咗我唔好停止聚會啦，同埋都即係提醒咗我係要互相關心。我係好感謝嗰時嗰個小學同學，佢就係做到關心嗰一個啊，去帶翻我翻教會。咁就覺得呢個係即係無論可能信一代、信二代，大家翻開教會嘅一啲提醒，就係好似啱啱老威所講，教會就係一個家，咁大家就互相關心，然後互相鼓勵，就帶翻大家去喺呢個家入邊。咁樣我就覺得哇，好旺啊！呢個經文。即係我哋信二代好多時候喺頭腦上面咧，對於信仰係即係唔多唔少係有好多嘅認識嘅。咁而我哋要將呢個由父母嘅信仰變成我哋自己嘅信仰嘅時候，其實我哋可能真係要經過一個好漫長嘅時間去自己去思考咧，自己去經歷啦。其實有質疑啊，有迷失啊，或者有頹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但係我哋就係好想鼓勵。如果呢個係你嘅話，希望你可以堅持去繼續尋求神咯。即係我哋想鼓勵嘅就係我哋可以揾一個啱自己嘅群體喺裏邊嘗試下去學習下，同埋嘗試下去再尋求下先啦。最重要就係真係捉緊神嘅恩典，同埋知道就係你或許想放棄，但其實神從來係唔會放棄你。咁啊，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哋以後咧，其實啲都會係啦，我哋遲啲咧都係係啊，有信一代啊，大家唔好走啊。係啦，我哋遲啲都會分享下，即係我哋身邊一啲嘅即係信一代嘅例子啊，佢哋又經歷緊啲乜嘢嘅掙扎咧咁樣。咁所以咧都鼓勵大家親愛嘅聽眾們去留言啦，分享下自己嘅經歷啦。咁啊，即係如果你都係信二代嘅時候，無論你而家嘅信仰狀態點樣都好啦，都真係歡迎你去留言，分享下你自己嘅經歷。如果你哋仲有啲咩想傾嘅話咧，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咁樣係記得 see you next time，拜拜。耶，收工，拜拜。Good 㗎。